Hello，大家好啦，我係 Ian 啊。我上個月就錄咗一個 video，就講 Dynamics 365嘅一啲 basic navigation，同我哋 go through 咗幾個新嘅 feature 啦。咁當中包括咗嗰個 Power BI 個 dashboard 點樣去擺去 Dynamics CRM 啦，跟住就係講咗嗰個 inline edit 嗰個 grid 點樣去 set up 啦。跟住最後我哋亦都 go through 咗嗰個 business process flow、business rule 嗰個新嗰個 design 嗰個 layout 同埋嗰個 feature 係點樣做翻平時加 fill 減 fill 啊，加 logic 啊，加一個 flow 啊，咁個 layout 點樣唔同咗？咁上個 video 就 go through 咗呢三樣嘢啦。咁好多 partner 亦都俾咗少少意見我啦，亦都有唔同嘅問題嘅。咁首先就係一啲關於 licensing 上嘅問題啦，咁我哋都 through email offline 咁答翻㗎啦。咁跟住就係一啲嘅嗰個 trial 嗰個問題，即係到底我而家講咗嗰啲 function，其實而家係咪已經有啊？咁我哋其實可以話俾你聽，喺呢度話俾大家聽咧。我開咗呢個 trial，其實都係11月中嘅時候開嘅。咁話俾你聽，我呢個其實都係30日嘅 trial 啦。咁同大家市面客或者你哋 partner 開到嘅 trial 係一模一樣嘅。咁嘅意思就係你哋我喺呢個 video show 到嘅，你哋都會用到嘅。然後另外一個問題咧，partner 問我嘅咧就係關於嗰個 inline edit 嗰個問題。咁其實就係問我嗰個到底個 associated grid，即係到底你嗰啲平時你 account 入邊唔同嘅 subgrid 嗰啲 record，到底其實都會唔會可以用到個 inline edit 咧？咁其實個答案係 OK 可以嘅。咁但係首先個 criteria 就係要 enable 咗 account 同 contact 或者你哋嗰個 subgrid 嗰個 entity。都係有 inline edit 嗰個 control set up 咗先，咁兩個都有嘅情況下咧就會 work 㗎。咁我 join to 其中一個 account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個情況係點樣。咁我呢度入咗去其中一個 account 啦，就其中一個 account 啦，咁 template 嚟嘅啫。咁 let's say 我 join to 翻嗰個 box 啦，contact 嗰個 subgrid。咁咧，你會見到其實佢見到呢間公司入邊有啲咩人啦。咁入邊嗰個 subgrid 就其實都係可以俾你做翻 inline edit 嘅，但係就一定要開翻出嚟先至可以做到。咁如果去翻上一頁嗰個 account 啦，你會見到我另外一個 subgrid 咧，即係例如我用 case 嚟講嚟做 example 啦。咁你會見到呢個 account 到底有幾多 inquiry，有幾多 case 啊？咁但係由於 case 我係未 enable 嗰個 inline edit 嘅，你會見到我撳呢啲嘢嘅情況下咧，我係改唔到嘅。咁但係如果你都想改到嘅話咧，你就要 enable 翻嗰個 inline edit for both case 同埋 account 呢個 entity 啦。OK，咁呢一集其實想同大家講嗰個 function and feature 嘅 topic 咧，其實我係想講個 mobile apps 嘅。咁如果大家有 download 嗰個 mobile apps for Dynamics 365啦，for tablet 同埋 mobile，咁 across 嗰個 Windows Store、Android Store 同埋 iOS Store 啦，咁你會有呢個 app 嘅。咁首先最大嘅分別同以前唔同嘅地方咧，係佢多咗呢個掣。咁呢個咧就會其實你一 log in 咁對翻，當然你要對翻 CRM 個 URL 啦。有個 login 啦，咁跟住就會開咗呢一版嘅。咁呢一版咧，其實係一個叫做 relationship 嘅 insight，咁就話俾你聽第一部分你今日到底有冇啲咩特別嘅 meeting 啊？咁你就可以喺呢度睇到，例如我今日有個會喺 Microsoft 嘅，咁4點鐘，咁大概喺邊度？咁我就可以 join into 呢啲 detail 啦，可以 open 個 record 啦。咁另外呢度就係有一啲個 favorite 嗰個 record 嘅，即係例如我成日嚟嚟去都係去 account 同 opportunity 嘅。或者呢個人呢個 lead 我係好重要嘅，咁我編上去。咁例如呢個人叫 Alex Wu，咁我就咁樣星星咁編咗上去咯。咁咧另外呢個咧就係下面呢度就有一啲叫做 task flow 嘅。咁其實呢個 task flow 咧係一個 mobile friendly 少少嘅 tools 啦。其實係 build from 一個叫做 business process flow 嘅。咁如果大家有玩開 lead 同 opportunity 就會明白㗎啦。咁例如我開一開呢個啦，咁其實呢個就係要 imagine 少少，你係用緊一個電話，咁跟住我呢個 update 呢個 contact 啦，你用手指咁樣撳一撳其中一個人。咁跟住佢哋就會有2-3個 step 咁樣 guide 住你，每一個 step 點樣，其實你要 update 某一個 task，或者 update 某一類嘅 record，跟住再去另外一個 step，跟住再去下一個。咁其實個 logic 同 business process flow 一樣嘅，即係我要喺每一個 stage complete 某一個 step，跟住第二個 stage 我要 complete某一啲唔同嘅 field，咁如此類推咯。
咁例如我要呢度答佢係 single married 定係 divorce，咁跟住我就撳 next 就下一個啦。咁跟住再可能 match 翻佢嗰個 parent account 係邊個，咁你可以喺呢度揀，咁或者你可以喺度加一個。咁如果我唔揀嘅話咧，就咁 done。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 task flow。咁其實就係可以由呢一度咁樣加出嚟啦。或者你去翻原本嗰個mobile 嗰個 interface 嘅，你可以撳呢個鐘仔，咁就可以照開出嚟㗎。即係你見到有呢幾隻。咁喺 CRM 嗰度點樣 set up 呢樣嘢嘅咧？咁其實就會喺嗰個set business process flow 個位一樣嘅。咁你就撳翻 setting 啦 ，process 啦。咁跟住你會見到頭先嗰個 update contact 嗰個 business process flow 咧，就喺呢度嘅。咁你開翻，如果你想自己 design 一個咧，咁你就撳 new 啦。咁你記住就係要 category 加翻 business process flow。咁你會見到其實佢就多咗一個 type 嘅，咁就係叫做 run process as a task flow。咁呢個就係正正我頭先講嗰個 task flow，即係喺 tablet 先至會見到嗰個interface 嗰個 flow 出嚟嘅。咁你俾翻個名佢啦 ，entity 佢啦，咁跟住就可以 set up 噶啦。咁你會見到頭先 update contact 嗰個咧，其實正正就係呢一個 flow 嚟嘅。冇錯啦，就係兩個 step，咁每個 step 其實有七個 step 咁樣，7個 field 咁俾你去填翻啦。咁你會見到所有其中揀咗佢係 married 定係乜嘢，嗰個 status 就係呢個 field 啦。咁另外 update 翻佢 parent account 就係呢個咁樣咯，如此類推。咁其實就係可以咁樣好簡單 set up 個 task flow。好，講完 task flow 啦，咁跟住下一部分咧，我哋就會講一講嗰個 apps 嘅同以前有啲咩唔同啦。咁 let's say 左邊其實呢個同以前一樣，都係 draw in 翻嗰個 menu 出嚟啦。咁我哋例如攞翻嗰個攞個 opportunity 嚟講，咁例如我開一個 opportunity，佢同我買 video hardware upgrade，咁你會見到佢多咗幾種嘅幾種嘅 field 嘅類型啦，或者 design。咁其實呢個 update 係2016年大概2至3月已經推咗㗎啦。咁但係真正 Dynamics 365咧，佢就真係 out of the box 幫你 pre-config 咗呢幾個 field 係有呢幾種嘅特別 control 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叫做 linear slider 啦，即係俾你可以咁樣喺度 click 入去，跟住俾你喺度拉啦。咁 probability 就係一個叫做 ARKNOB 啦，ARKNOB 嘅位啦，咁俾你喺度填翻個 percentage 啦。咁呢個如此類推啦 ，percentage forecast 都一樣嘅。咁咧，其實我哋呢個 video 我就可能想教大家到底點樣去 config 呢一類嘅 field 啦。咁其實我都有個 list 嘅。咁頭先我講嘅 linear slider 啊、option set 啊、flip switch 啊等等啦。咁我哋追人哋慢慢大家立一立，大概有啲乜啦。咁跟住其實我就想教大家點樣去 set up 呢樣嘢啦。好，咁我刪一刪呢度先。咁咧，其實 set up 呢樣嘢咧，就係同平時大家點樣去 customize 嗰個 feel 係一模一樣嘅。咁我例如開一開一個 opportunity 啦，sales opportunity，跟住 join 咗一個 record 啦。咁跟住開翻嗰個我會開嗰個 format data 嘅。咁跟住開翻 format data，咁就可以睇到翻呢一個field 嗰個 40 field 啦，點樣去 set up 啦。咁例如我哋加一個叫做拉翻一個叫 budget 咁樣嘅 example 啦，budget。咁我 double click 佢咧，就會開咗嗰個 budget 個 format 啦。咁其實我就會見到佢係一個電 detail，你會見到佢係一個 budget 嘅 status 咯。咁喺 control 呢個位咧，你會見到可以 add 一啲嘅 control 嘅。咁其實你會見到一個開嗰個 option set 啦。咁其實個效果咧就會見到係應該會同呢一個 option set 差唔多嘅，即係咁樣嘅顏色咁嘅 bar 可以睇到嘅。咁我例如呢一個咁樣撳，咁我再撳 add 啦。咁佢會呢度會問你係 phone 定係 tablet 都得啊。咁但係 web 就唔可以嘅，呢個淨係可以 phone 先可以嘅啫。咁跟住再撳 OK 啦。咁跟住 save publish 啦。咁當然save 嘅同時，我就會亦都要 refresh 翻一個 app 啦。咁我重新嚟過。經過咗一輪 save and publish 啦，同埋 download 嗰個 update 之後咧，我哋就翻嚟呢個 app 啦。
咁我哋去翻其中一個 opportunity，咁就正驗翻頭先嗰個 configuration 啦。咁我開其中一個 opportunity，printer。咁你見到頭先我整嗰個 option set 咧，到底佢係一個冇呢個 budget 啦，未 buy 啊，定係 can buy 咧？咁其實都可以喺呢度睇到嘅。咁其實就係喺呢度可以俾你揀翻個 option set 咁樣嚟做咯。咁呢個就係其實show 到你點樣可以 config 一個特別嘅 command 或者特別嘅 control for 呢啲 field。咁就係希望可能幫翻一啲 user 嗰個 experience 係會提高嘅。咁係希望啲 user 睇落去會開心咗啦。你哋出街 demo 嘅時候，咁如果你 demo 到呢啲，咁啲 end user 係會易明啲啦，開心啲啦。咁起碼冇咁悶嘅。好，咁講完個 option set 點樣去 set up 之後咧，我就想講多最後一個啦。咁就係講嗰個一個叫 signature 嘅特別嘅 symbol 啦。咁咧，我哋呢個 signature 呢個用法其實就係可能喺某一個客嘅 opportunity，我需要 manager 嘅 approval 或者需要客嘅 confirmation 先至可以按一個 quotation 嘅 approval 啦。即係可能係一個 business process flow 入邊其中一個 step 或者其中一個 field 係一定要 complete 嘅。咁其實你有機會可能有個 app 俾個客或者俾 manager 去簽名嘅。咁好啦，咁去點樣去加呢個 field 咧？咁其實我就暫時用 contact 嚟做個 example 啦。咁我開咗個 contact 先。咁跟住我攞咗呢個 contact 叫 Alison Brown 啦。咁跟住其實就係頭先一樣啦，撳翻個 form 啦。咁大家記住，如果你要有呢個 signature 嘅control 特別嘅 field 俾個喺個 app 嗰度點樣俾個 user 去或者俾個manager 去簽名嘅話咧，就要喺呢度加個 multi-line of text 嘅 field，咁就叫 signature 啦。咁我當然你就可以權時咁樣加個 new field，咁我做定咗啫。咁你撳 detail 咧，你會見到佢係一個signature 咯。跟住撳 control，你就可以見到一個叫做 pen control 嘅特別 command 嘅。咁跟住你撳 add 啦，咁跟住加咗入去啦。咁如此類推，做翻頭先嘅動作 save publish。跟住去到翻個 app 個情況後咧，你就會睇到呢一樣嘢嘅。咁你一模一樣撳 contact 啦，跟住Alison Brown。咁跟住draw 翻落去 signature 呢個 field 啦，係一個 multi-line of text 咯。咁我簽翻個靚名咯。咁你其實真係用隻手指咁樣喺度撩啲嘢啦。咁跟住撳 OK 啦。咁咧，跟住我翻嚟個web client 嗰度咧，咁我要 refresh 啦。咁大家唔好咁興奮住先。咁因為其實呢一個簽名嘅 function，佢 out of the box by default 佢未完全可以做到好似 field service 咁擺喺 notes 個 area 嗰度嘅。咁取而代之咧，佢係會用一個叫做 embedded 咗嘅 JavaScript， 一個 encode 嘅 JavaScript。咁你會見到佢喺呢度就 paste 咗一個 copy，即係你可以喺度 copy 翻嗰個JavaScript 嘅 encode 啦。跟住其實如果你喺 Chrome 或者 Firefox 咧，因為 Chrome 同 Firefox 佢係 support 一個叫做 execution of 呢個 JavaScript 嘅。咁如果你平時就咁 paste 一條 JavaScript 喺 URL 嗰度咧，咁其實佢係會 load 到頭先我用手喺個 app 嗰度撩出嚟嗰個 signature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想更加好嘅，更加 user friendly，咁就要依賴各位 partner，其實就會design 一個 iframe 擺喺下面，咁再寫一個叫做 JavaScript 嘅 code 啦，咁就要 call 翻一個 onload 嘅 form，咁其實就可以喺 iframe 嗰度包裝翻呢個 image 出翻嚟嘅。咁你要 dependence on 翻呢個 signature 呢個 field 咁樣去再 set up 咯，咁就可以咁樣 show 翻出嚟㗎。好，咁多謝大家嘅時間啦，多謝大家寶貴嘅時間去睇我呢個12-13分鐘嘅片啦。咁希望幫到大家學到一啲基本 mobile 嗰個 enhance 咗嘅 control 同一啲嘅 function。咁有時你出去 demo，咁會希望大家啲客係會聽得開心少少啦，同埋做到少少 Microsoft 其實喺 mobile 嗰個 investment 都係重要嘅。咁雖然大家可能知道我哋 mobile apps 同其他 competitor 比下去嘅時候，就可能未必有乜特別嘅 edge。咁但係其實你都見到每個 version 每半年佢都會推出一啲新嘅 function 嘅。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呢個 video。